好啦，咁啊，今晚凌晨加拿大係嘛？我有 cap 到圖咧，我就想就係睇下究竟佢有冇落飛啊，剩嗰啲咧啊，即係晏晝中午。嗱，美國暫時就回緊飛嘅，加拿大就冇喐，係啦。頭先中午美國1.87，而家回緊嘅啊。加拿大就冇喐，咁我自己咧我就加拿大呢場我係合埋眼係買下盤嘅。OK， 係啦，因為波斯尼亞都唔驚，雖然但加拿大都係廢嘅，都係偏弱。哇，佢回得好多，波斯尼亞最高係一開咗就89水，而家去到翻77。我呢場都係有理冇理，我都係買下盤嘅。咁美國巴拉圭巴拉圭我就有睇過啲數據咧，佢打南美洲嘅嗰個即係晉級之後，南美洲個世界盃外圍賽啦，分組。咁佢拉士攞名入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打過咩咧？除咗打過主場之外，佢就係打過防守咯。即係見佢失波好少啊。即係好似係僅次於唔知係咪僅次於阿根廷咁樣類似啦。咁所以應該咧，即係你巴拉圭你而家上嚟作客美國咧，應該就死手爛手嘅。我覺得買下盤呢場係嘛？我覺得係買下或者買細咯。即係可能美國有機會贏10-20嗰啲咯。即係你巴拉圭又冇乜入波嘅，即係功力唔勁啦。你見你巴拉圭前邊係啲咩人啊？係嘛？安斯素啊，嗰陣時英超踢過下啦，跟住就阿米朗嗰啲仲係用緊喎，大佬係嘛？咁嗰啲就真係功力一定唔勁噶啦。即係我隨時巴拉圭未必入到波，雖然美國後防都唔係叻啊，都係。咁但係你主場你美國都係主導住場波，咁但係我諗佢都係求小勝嘅呢場波，即係一係就唔玩咯，買可能買個細處過下關。好啊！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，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